呢一日咧就改一改個形式，因為下晝喺沙灘嗰啲 shot 咧實在太靚啦。你望一望個水底，冇錯啊！放學之後見天氣好咧，即興同佢哋去咗沙灘玩。係就係上個禮拜先去過，不過今日啲陽光咧真係冇得輸啊！小怪獸就話好開心好滿意喎，佢哋開心我就開心噶啦，睇埋個鹹蛋黃，簡簡單單又一日，聽日見啦 ，peace。